Hello，我係 Winnie 啊，今次又介紹河苑嘅酒店俾大家睇。咁呢個酒店呢，叫做怡尚酒店，咁就2021年年底開嘅。咁拍攝俾大家睇下，睇下喜唔喜歡呢間酒店房啊。咁樓下就會有24小時嘅便利店啦、養生館啦，即係按摩館啦。咁另外就有便利店啦。咁樓下嘅位置呢，仲有好多食肆可以俾你夜晚過嚟宵夜嘅。咁呢個酒店樓下呢，就比較方便啲，咁吃喝玩樂都有。好啦，咁帶大家睇下先。咁就睇下酒店出邊嘅環境。好啦。呢度酒店出邊嘅周居環境，咁係屬於近民居啦。咁對面亦都有民居嘅。咁酒店一落嚟呢就好方便啦，有間美宜佳便利店，咁你買汽水啊、零食啊都比較方便嘅。好，酒店怡尚酒店，咁佢全部酒店呢都係落地玻璃嘅。咁而家帶大家上去睇下，喜唔喜歡呢間酒店先？好，酒店2樓。有健身室啦、洗衣房同會議室，帶大家去健身室度望下先。好，咁呢個會議室啦。好，呢度就係一個小型嘅做運動地方，有呢個 sit up 啦、踩單車啦、跑步機啦。一啲做啞鈴嘅舉手起瓜、舉重嘅令手瓜起戰嘅地方，真係唔好意思講到甩甩咳咳。好啦，咁另外仲可以洗衫，同埋烘乾機都有，咁方便大家有陣時做完運動熱咗，咁就可以喺度洗衫啊、烘乾啲衫都得。好，我今次就住1516號房，咁你睇下間房，你哋鍾唔鍾意啊？入屋敲門先。好。咁洗手間啦，就係洗面啊，洗面盤嘅地方。咁另外呢度就有應有用嘅嘢，牙刷啊、浴帽啊，咩都有。toilet 啦，沖涼嘅位置，手揸花灑、冇頭灑，又係洗頭水、護髮素、沖涼液。好啦，咁呢個都係開放式嘅衣櫃。好，咁呢一個普通大嘅電視機啦，但係普通大都有40寸嘅呢個，冇雪櫃。另外有張台啦，一張凳啦，蒸餾水啦、茶包啦、茶壺啦，咁有張小梳化啦。咁呢間係標準嘅大床房嚟嘅。好啦。咁呢度睇出邊嘅地方呢，就可以夜晚黑過嚟食宵夜啦。對面跟住又有烤肉店啊，呢個食雞煲啊，跟住仲有棋牌室啊，又有養生館嘅。咁另外就下邊一個大地盤，係啦。咁今日 Winnie 係介紹咁多，希望喜歡 Winnie 嘅介紹，訂閱多啲，撳 like 多啲。share 多俾多啲朋友，咁希望你哋訂閱多啲 Winnie 拍片，拍多啲俾大家，多謝你哋嘅支持。咁呢間房呢，今日呢嘅價錢呢就係311蚊，價格有升有跌，
希望你哋訂嗰陣時可以訂到平啲嘅酒店住啦。多謝大家，拜拜。